Hello，各位好，我係呂校長啊。今日咧就講一個議題，就係因為同大埔火災有關而令到喺嗰個學校圈子入邊發生嘅事。其實前排咧就已經有一啲家長啦，同埋啲網民咧都分別咧就話俾我知，你知唔知道咧？喇沙咧取消咗佢哋嘅 Christmas ball 啊，你點睇啊？咁樣，甚至喺嗰個 wall 嗰度咧 Facebook wall 咧都貼咗條連結。我知道嘅，但係咧之前咧實在係嗰個心神啊，其實係未有一個空閒嘅時間去傾呢一個話題。咁我覺得今日都係尚可以嘅，尤其是咧陸陸續續咧都有好多學校咧取消咗聖誕聯歡會，咁啊搞到啲學生咧就非常之唔高興、唔開心咁樣樣，甚至係會覺得好怨啊，好怨啲老師啊，好怨校方點解要做啲咁樣嘅事。咁我呢度咧有幾個層面咧可以解釋下嘅。咁首先咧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就有啲中學生咧就係有啲我學生嚟嘅，咁我就傾偈啦，咁佢話你覺得係咪唔啱啊？點啊？咁喺我嘅世界入邊，我梗係明白啦，因為我細個時候都有去過呢類型嘅聖誕舞會噶嘛，好好玩噶嘛，咁覺得自己係要扮到好靚喎，咁啊男仔我諗嗰個角度就係哇呢個時候啊識女仔噶嘛，係咪啊？要買飛噶嘛，呢個係一個我哋學生會嘅活動嚟嘅喎，咁好緊要，即係等於佢門生意。咁你而家突然之間同佢講腰斬唔做。嗱，佢哋咁大反應理解，但係問題就係究竟學校一直以嚟有冇做好一個嘅德育課？當你屋企或者係學校俾佢知道喺大災難嘅時候，或者係有親人離世嘅時候，有啲嘢我哋係唔做嘅，有啲嘢我哋係唔方便做嘅，有啲嘢我哋唔應該做嘅。但係佢心入邊佢就覺得真係唔關我事啊！個火又唔係我放火嘅，啲網又唔係我違規嘅，點解要罰我？佢睇呢樣嘢係罰緊佢。佢有冇嗰個心覺得需要一齊去做一個 grieving 啊？做一個悼念嘅動作咧？定抑或係其實佢自己都有悼念，或者其實嗰個感覺唔係真係咁強？一刀切咧係痛苦嘅。咁如果我就會覺得。學校聯歡會其實可以改少少形式，唔好過分嘅大鑼大鼓咁樣，其實係可以進行嘅。咁我諗基本係一個學生嘅聚會嚟㗎嘛。有啲學校話咩啊？冇 party 都唔緊要，仲要上堂喎。哇！你自己諗下，大家過來人啦，上堂係咪真係要到嗰日？明明人哋本身係開心嘅，你到係好唔開心喎，即係等於。我哋以前咪好想去上堂嘅時候話，哇睇教育電視個電視，其實嗰啲電視劇係一啲都唔好睇嘅教育電視。但係你喺學校睇，你係特別興奮同開心，因為點解？你係唔想上堂。點解唔想上堂？因為上堂咧你就覺得好辛苦啊，又要聽書啊，好悶啊咁樣啊嘛。你總之做一啲平時唔做嘅嘢咧，而離開咗要讀書，咁個思想已經好開心啦，係咪啊？咁你話一班同學一齊，大家可以傾偈一齊去玩，都係一件開心事。呢個位咧係難嘅，要令學生明白。但係我諗咧喺你一刀切嘅時候，學校你一定要同佢解釋，做定一啲相對嘅心理準備。即係等於喺我個屋企入邊咧，我曾經試過咧，就有一個姨婆啊，咁佢就好病，咁跟住就有另外一個表哥，咁啊表哥咧就想結婚。就 plan 咗，咁點不知阿姨婆咧就入咗醫院，咁佢就會覺得其實都 OK 啊，咁都唔知佢幾時出院，咁不過老婆就話唔通唔結婚啊我哋，咁但係你一諗，哇你想點啊？你萬一有咩嘢時候，咁係咪係好唔尊敬嘅老人家啊？咁樣嗱呢啲位咧係要去理解同埋去傾嘅，究竟嗰個人有咩嗰個心啊？咁平時咧，我哋對於孩子都係要做相對嘅動作，即係等於你去到一個喪禮，你唔應該着紅色噶嘛，你唔應該戴金銀好多金銀珠寶閃晒咁樣，呢個係一種尊重同埋一個尊敬。咁當成個香港發生呢個大災難，因為呢個災難真係好大，但喺我哋呢一代嘅小朋友咧，佢哋慣性用電話，其實所有嘢咧都係睇完之後，跟住就好快唔記得。我哋大人都係噶啦，今日講完。3日後可能已經唔記得咗啦。我上2個禮拜講緊咩議題啊？大家仲記唔記得啊？但我已經冇講咯喎。點解冇講？因為唔適合喺呢段時間講。唔係代表所有嘢要停頓。我哋唔應該開心，
有個媽咪佢好似係咪啊？好似帶咗個小朋友去迪士尼，跟住俾人公審。我諗有啲嘢係咁樣啦，你有啲嘢你都要俾人哋望到，你影響緊人哋個情緒，咁咪可能受到人哋攻擊咯。我唔覺得嗰個家長去迪士尼係錯嘅，即係好錯嘅。佢亦都唔應該俾人哋公審。咁我唔知道點解咁多人會走入去咁佢嗰個 account 度去，可能係咪即係啲 IG 都係公開啊？我冇用 IG 啊，咁又唔需要嘅，即係各自各啦成件事。只要我哋要令到細路仔要有一樣嘢，佢知道咧，有好多人死咗啦，有好多人好不幸咁樣去離開咗啦。呢件事大家係沉重嘅呢一樣嘢。佢哋未曾理解到，第一地區性可能亦都唔同啦，第二就係始終係年輕。未認識我哋咪話要教佢哋咯嚇，即係呢一樣嘢。而你又唔同佢講就話學校冇啊，取消，咁呢個好一言堂。其實你同時間你都唔係尊重緊個嘅小朋友，你唔尊重個學生。咁我唔知喇沙嗰個情況係點啦。咁我同嗰啲學生講就話，其實喂，你知你哋學校啦，名校嚟噶嘛，有啲咩嘢嚇叻咁啊，哇，好多人知。唔叻嘅仲更加多人知，係咪？咁所以變咗你一言一行咧，可能都會影響嗰個嘅校譽啦。咁你着得件衫，帶得個校章出嚟，有啲嘢可能都要承擔多少少啦，咁樣。咁我都好希望學校真係可以俾佢哋有相對嘅一啲嘅活動可以進行翻啦。咁始終尤其是即係呢個聖誕啦，你唔好講話我有一個嘅宗教喺度。聖誕節係一個即係應該係一個普天同慶啊嚇，一個好開心嘅日子。我哋帶住哀傷嘅時候，點樣去面對新嘅生活咧？會唔會真係學生有默哀嗰個位喺度咧？會唔會呢段時間搞活動嘅時候，可能有啲嘢即係唔好咁 fancy 啊？我哋叫佢做即係等於可能有啲 concert 咧，佢會取消咗放煙花啊。咁因為呢啲譬如放煙花啊，跟住有燈火，有啲人會諗起嗰個火災啊，又或者係哇好興奮啊，或者係要有好多好喜慶嘅感覺咧，我哋就可能要撳一撳低。咁呢啲係一個傳統，同埋亦都係關顧到人哋感受嘅一種嘅表現嚟嘅。咁所以咧，你話佢哋搞一個嘅聖誕舞會唔會影響到成件事？咁梗係唔會啦。但係如果成件事佢哋好興奮，搞得好開心嘅時候，而側邊有好多人係好哀傷咧，的確咧會令人覺得，究竟點解呢間學校嘅學生係唔係冇同情心啊？咁樣嗱，呢個係佢哋諗嘅，唔代表你哋係。所以咧，有陣時傳統禮節我哋係要識得兼顧。咁但係如果你完全冇教，或者係學校冇作出討論，佢哋大反應理解嘅。